我哋別出心裁時裝設計比賽咧，今年已經嚟到第6屆，咁參加嘅人數咧一屆比一屆多，咁呢個比賽咧已經成為咗我哋深水埗區嘅一個品牌嘅活動。今年我哋嘅主題咧叫做虛擬星售，咁成個比賽最特別之處咧就莫過於我哋會利用 AI 嘅技術啦，去幫我哋嘅參賽者咧去創作一個虛擬嘅明星，然後將我哋嘅時裝作品咧着喺呢啲虛擬嘅明星身上。近年嘅 AI 嘅技術咧已經發展得非常之成熟，非常之迅速，所以我相信咧將 AI 結合時裝咧，一定令到我哋今年嘅比賽咧會更加好玩。我覺得我哋今年嘅參賽者嘅水準咧，其實係一年比一年高，同埋我哋喺呢個虛擬星售呢個主題下咧，其實係俾咗我哋嘅創作者有一個最大嘅創作空間。咁當然啦，最特別之處咧，佢哋今年咧除咗要畫套衫之外咧，佢哋亦都要諗埋着喺乜嘢嘅明星身上。換言之咧，佢哋係要創作埋一個面孔出嚟，所以今年嘅參賽嘅作品咧，比起以往咧係更加全面、更加整體。係啦，我哋別出心裁咧就做咗6屆啦。咁由最初開始嘅時候咧，睇到佢哋個參賽者咧，咁嗰個其實個幼嫩度同依家比較咧係進步咗好多嘅，包括咗一個設計上邊啊，做嘢嘅方法啊，做時裝嗰陣時嗰啲材料啊，唔同用嘅嚟講係進步咗好多啦。最重要咧，我見到啲參賽者咧，佢通過呢次參加我哋呢個比賽之後咧，佢係成長咗，咁亦都有一條出路俾佢咧，可以參加時裝界裏面唔同嘅一齊去參與唔同比賽啊，或者係一啲開發啊咁樣，或者加入咗協會之後，亦都可以咧，佢喺未來佢嘅時裝嗰個發展上面咧有一條出路。咁呢個係我哋最開心嘅嘢。但今日 surprisingly 咧係好多係好天馬行空，但係有結構嘅。咁咧就即係表示即係起碼個 designer 佢自己對 design 呢樣嘢佢有一定程度嘅認識，同埋有一定程度嘅一套自己嘅想法。好幾個咧我就驚喜嘅嚇，係覺得佢哋嘅水平真係唔錯。咁希望咧，因為呢個比賽咧，我知道係會有大師級嘅導師係帶住佢哋處理咧，出嚟嘅效果都唔錯嘅。咁甚至係喺 Center Stage 嗰度演出啦。咁我有期望嘅對佢哋嚇。咁今年個主題叫虛擬星售啦。咁其實我哋呢個比賽嚟到第6屆，我哋每一年都係想做一啲新啲嘅嘢啦，同埋跟住個潮流嘅。我哋今年嘅主題咧，虛擬星售其實除咗係設計衫之外咧，我哋都會鼓勵啲參賽者咧去打造一個屬於自己嘅虛擬偶像嘅。咁我哋其實今次咧同以往有別啦，我哋除咗係揀喺4套裏邊，我哋揀2套出嚟做真衫之外咧，我哋都會將另外嗰2套以往我哋就唔做嘅，但係今年咧我哋就會用 AI 呢個技術去將佢呈現出嚟，就會將佢變成一條 MV 嘅。咁所以今次個主題係幾受歡迎嘅，因為依家大家都知道好多年輕設計師出咗嚟，佢哋都會做一啲可能 styling 嘅工作啦。咁所以今次係俾佢哋自己由零開始去 create 埋呢個偶像出嚟，就唔係話俾一個偶像你去幫佢去做咯。咁係佢哋自己一手腳打造一個全新嘅偶像。好期待今次呢個 show， 因為唔係就係好似以往咁係淨係一件真衫咯，我哋係有埋 AI 呢個虛擬嘅一個效果出嚟咯。